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黎老師的古典鋼琴世界。咁咧最近咧喺呢個即係 Hi-Fi 嗰啲嘅群組裏面咧，我就發現咗一個好有趣嘅一個 post 啦。咁個 post 就係講緊咧呢一個Pletnev 嗰隻新嘅黑膠碟啊，就係彈呢個肖邦同 Scriabin 嗰個 Prelude。咁咧就係一個用 analog 去錄製，咁亦都同時有 digital 嘅一個咁樣嘅一個錄音。咁Pletnev 咧其實已經喺呢間公司，其實佢好早期已經簽咗呢間公司嘅。咁佢第一隻唱片咧就1997年嗰個肖邦嘅專輯嚟嘅。咁佢其實已經隔咗好多年冇喺 DG 嗰度錄音啦。即係我印象中，佢喺 DG 嘅鋼琴作品咧，對上一隻咧應該係講緊柴可夫斯基嗰個18首小品嗰個鋼琴嘅作品。咁之後佢都仲有出啲 concerto 嗰啲嘅，咁但係 concerto 之後佢因為佢走咗去指揮啦，咁就冇彈琴。就算佢翻返去彈琴都冇再喺 DG 嗰度錄音。咁所以今次呢隻碟咧，其實就好多人會留意嘅。咁亦都加上佢6月嘅時候佢嚟過香港啦，咁佢開咗一場嘅鋼琴獨奏會啦。咁亦都係即係佢最近喺中國大陸啊，或者喺亞洲呢個地區多翻好多彈鋼琴嘅活動啦。咁亦都係將拉赫曼尼諾夫嗰4首嘅鋼琴協奏曲，再加埋帕格尼尼嘅 Variation 就彈晒啦。咁所以今次呢隻碟就好矚目嘅。咁但係亦都好有趣地咧，我作為一個一個音樂老師咧，咁有陣時我睇嘅嘢可能同大家即係玩音響嘅唔係好同。咁我見到呢張碟咧就話緊急呼籲啊，千祈唔好買呢張黑膠碟，完全冇高音啊，中伏啊咁樣嘅嚇。咁佢呢個 post 其實就喺我啲朋友裏邊即係不停咁流傳啦。咁就講咗好多，即係講咗好多唔認同啊，又或者講咗好多即係點解佢會覺得有咁嘅問題咧。但係其實我今日想講嘅咧都唔係啲音響有冇中音啊、高音、低音嗰啲嘅問題。其實我係想講多少少關於我哋點樣欣賞呢一位音樂家、呢一位鋼琴家佢嘅藝術嚇。因為我哋好多時咧，我哋即係你買一隻碟咧，你除咗聽佢有冇高低音之外，你都要感受下佢裏邊嗰個內涵，佢想表達啲乜嘢。咁我覺得呢個其實更加緊要。咁但係唔係即係我可以咁講，唔係每一個人咧都會入到呢個門檻，特別係帕尼夫呢一種咁即係 Pletnev 啦嚇，呢一個叫做咁特別嘅一啲藝術家咧，即係你冇一個好基本嘅認識咧，其實你好難進入到佢嗰個藝術嘅世界嚇。咁我今日想講一講呢一位音樂家嚇。咁其實佢如果你認識呢一位音樂家咧，咁其實佢今年已經係講緊60幾，接近即係70嗰啲年紀㗎啦。佢1978年嘅時候咧，21歲就攞咗呢一個柴可夫斯基國際鋼琴大賽嘅金獎嚇。咁佢當其時喺比賽上面嘅表現咧，其實係好出眾，亦都係好突出。咁而突出得嚟咧，佢做緊嘅嘢其實都係對比而家嚟講，當然都係比較大路啦。但係其實當其時已經係令到好多人好印象深刻，特別係佢嗰個普羅戈菲夫第7鋼琴奏鳴曲嚇。咁亦都包括咗佢嗰個柴可夫斯基鋼琴協奏曲嗰個嘅表現。咁有好多嘅方式，傳譯嘅方式都唔係好一樣嘅。咁但係當其時就未去到而家呢一個地步。咁當其時另外一位好出名嘅波蘭鋼琴家叫 Christian Zimmermann， 咁就佢都話佢好欣賞呢一位鋼琴家，就話點解會有啲咁奇特嘅詮釋嘅咧？呢個世界可以有啲咁，所以當你聽呢一個鋼琴家嘅時候咧，其實你係一定要帶有一種心理嘅準備，你係唔能夠用一個所謂學琴或者用學生嘅態度去聽呢一位嘅音樂家。咩叫學生嘅態度咧？即係話我明明呢度係寫慢嘅喎，咁你又加快；明明呢度寫快嘅喎，咁你又慢；跟住明明呢度係寫大聲嘅喎，咁你又細聲；明明呢度冇叫你停喎，你又停咗。咁你一定要有呢個心理準備，你先可以聽佢啦。因為如果你係一個咁乖嘅學生咧，其實可能你聽翻，即係如果你中意聽肖邦，你聽 Paganini 啊嗰啲咧，咁就啱你啦。
係或者聽翻 Rubinstein 啊嗰啲比較大路嘅演繹，唔係話嗰啲唔好，而係嗰啲係大眾都比較容易接受。但係 Platinum 佢做嘅嘢從來都唔係一啲即係大路嘅嘢，亦都唔係咁容易被人接受。其實相對嚟講，奇特嘅詮釋呢，其實你問我呢，其實比佢誇張嘅大有人在。其實佢唔算好極端，咁只不過係佢好多時做嘅嘢，例如佢可能好中意將啲左手突然間會突出一啲啊，又或者可能將啲內聲部突然間將佢突出，即係一般人唔會咁做嘅，咁佢就做咗呢一樣嘢。咁佢中意改動樂譜呢樣嘢，亦都唔係而家先至係咁嘅。其實佢80年代嘅時候已經成日都改動樂譜。其實佢嗰個 Picture at the Exhibition， 即係 Mussorgsky 嗰首作品，其實佢加咗好多嘢喺裏邊嚇，咁令到嗰首作品係聽起上嚟似有交響樂啦。咁另外就係佢亦都改編過好多肖邦嘅 Piano Concerto。其實佢改編嗰個位主要係喺管弦樂嗰個編制嗰度去改編佢嚇。咁所以當你有呢啲嘅背景知識，你再翻嚟聽呢隻碟呢，其實你係唔會覺得好驚訝點解佢會咁樣做，因為你一早已經明白呢個藝術家佢不嬲都係咁噶啦。佢早喺80年代已經係咁噶啦，只不過嗰陣時佢即係。如果你中意聽所謂高音，即係好似即係呢啲仁兄咁樣樣，好中意聽嗰啲所謂好漂亮啊、好 bright 嗰啲琴聲，其實早喺80年代、90年代，其實柏尼夫已經證明咗佢自己係可以滿足你哋嘅要求啦。咁亦都已經做到晒啦。喺佢技術最全盛嘅時候，佢彈 Steinway and Son 嘅時候，其實佢都已經做到啦。咁但係去到後期，佢唔再錄鋼琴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唔滿意啲鋼琴太 bright 啫嘛，即係佢話佢自己點解佢帶住呢個鋼琴？其實佢而家呢部鋼琴個卡哇伊嗰個琴擊弦裝置係佢自己噶嘛，即係佢喺如果你有睇翻關於佢啲嘅傳記，睇翻啲書咧，其實佢嗰個調音師傅，佢係要求個調音師傅咧喺個琴底下面墊高少少，然之後令到嗰個鋼琴嗰個敲擊嘅聲音冇咁強烈，因為佢話呢種敲擊聲音強烈，令到鋼琴冇辦法去講説話，咁佢就好唔中意呢樣嘢。咁佢搞咗好耐咧，結果搞到今時今日咧先至再出翻碟。咁所以其實佢其實係早喺20年前，佢就已經係有呢個將鋼琴改造，令到個聲音唔好咁尖嘅一種咁樣嘅傾向。咁你有呢啲背景再聽翻呢隻碟，你就好明白佢點解要咁樣做。所以其實對我嚟講，我唔會覺得佢咩叫魔改，因為最近好多小紅書啊，好多即係 social media 都喺度話佢喺度魔改呢啲鋼琴作品啊嘛，話佢即係改到唔似樣啊嘛嚇，即係彈拉赫曼尼諾夫啲 concerto 啊慢到阿媽唔認得啊，跟住又話大聲又唔大聲啊，細聲又唔細聲。其實有時候我自己會覺得，如果佢做緊嘅嘢都係啲好大腦嘅，其實唔需要聽佢啦。又或者我哋再進一步去諗一諗，其實所謂嘅藝術唔係正正就係一個人佢對於某一首作品嘅一個好個人嘅詮釋咩？即係即使你講到你嘅彈奏係幾咁客觀啊，幾咁符合樂譜啊，幾咁符合文化，其實到頭來都係脫離唔到一種主觀嘅詮釋㗎嘛。只係可能你呢一個即係你呢一個嘅詮釋係比較所謂比較 rational， 或者比較係有多啲所謂學術嘅根據，但係其實最終藝術其實唔係為咗滿足呢啲嘢啊嘛，即係藝術其實係一家之言，係一個人嘅主體性一種好極致嘅一種發揮嚇。當然佢都需要有 composer， 佢唔可以改晒 composer 嘅嘢，但係即係我諗一般嘅藝術家同頂尖嘅藝術家個分別就係喺呢一度咯。你問我個人，如果我彈琴，我會唔會學佢呢？咁我都唔會學佢啦，因為首先站喺一個學彈琴嘅人嘅角度，你唔會做到佢嘅音色啦，因為佢嘅音色係來自佢嘅技巧啦，來自佢嘅對音樂嘅理解啦、佈局啦，同埋佢成個鋼琴嗰個裝置嘅一個連結嚟嘅嚇。咁所以你唔會學到啦，亦都唔需要去學啦。咁你學嘅時候就會好奇怪啦，即係就好似年輕嘅時候，阿 Ashkenazi 想去學呢一位阿 Horowitz 咁樣樣啦嚇。其實呢個 Horowitz 鋼琴家，呢個俄羅斯鋼琴家，其實
佢係 Pletnev 嘅前輩嚟嘅。咁當其時1986年佢翻去莫斯科嘅時候咧，咁其實阿 Pletnev 咧係有彈琴俾阿 Horus 聽。咁 Horus 聽完就話覺得其實都唔需要再翻嚟啦，你哋有 Pletnev 啦已經。即係其實佢視 Pletnev 為佢嘅接班人。佢哋兩個鋼琴演奏最獨特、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哋都會去改嘢噶嘛。佢改莫索斯基改到好勁啦，佢改李斯特改到好勁啦，係充滿個人風格。咁其實從來俄羅斯鋼琴家都係咁嘅喎，唔係淨係 Horus 係咁嘅喎。只不過呢一班人係比較出名，唔係淨係 Horus 係咁。其實另外一個 Pogo Village 都係咁嘅喎。Pogo Village 佢最近都喺中國大陸多咗好多表演啦。即係佢嘅慢速係慢到你係不能想像，即係佢係可以將一首作品拖長2倍咁嚟彈。咁呢啲嘢唔係靠練習練翻嚟嘅，呢啲係真正嘅藝術家，即係佢自己一種好獨特嘅理解，以至到構練佢成個生命嗰個好獨特嘅一啲嘅睇法，以及技巧即係融會貫通咗好耐先做到。你學亦都學唔到，所以我哋去聽呢啲俄羅斯嘅鋼琴家呢，我哋從來即係至少站喺我哋作為音樂老師嘅角度呢，我哋係好少會用佢有冇高音啊，有冇低音啊，或者中音嚟到去衡量。我哋好多時係會聽佢個詮釋，而佢個詮釋我哋都需要客觀地了解翻佢係來自一個乜嘢嘅藝術嘅土壤。即係特別係俄羅斯嘅鋼琴家，你唔能夠即係特別係 Pogo Village 啊、Horus 啊，又或者頭先阿 Pletnev 啊嗰3個咧，你聽你係從來唔會要求佢兩個係所謂好 authentic， 又或者係好被大眾地去接受。其實 Pogo Village 佢呢一個鋼琴家佢嘅錄音，其實對我嚟講係比 Pletnev 係更難接受，甚至乎 Pletnev 有一次喺公開啲人訪問佢話，其實你點睇呢一位音樂家？其實即係 Pogo Village 你眼前見到呢一個話，其實佢都唔係好理解，其實佢想表達啲乜嘢。但係你唔好理咯，就係 Pogo Village 每一次都爆滿咯。即係佢嘅音樂會，咁亦都你世界上冇任何一個人可以做到佢做到嘅嘢。咁其實呢啲先至係藝術啊嘛，係嘛？即係藝術嘅極致，唔係就係咁樣咯。係嘛？即係你寫書法咁，你永遠唔會跟住嗰個貼去寫㗎嘛？係嘛？即係你唔會跟住嗰個學習咁去寫。咁如果你永遠咁樣跟住，咁其實你都唔係一個大師啦，係嘛？即係如果你個樂譜你永遠就淨係跟死佢嘅，你永遠你冇你自己嘅睇法嘅，你認為你自己係最客觀嘅。咁拉赫曼尼諾夫肖邦本人係咪咁睇呢？其實往往都未必係咁睇，因為我哋歷史上我哋話俾我哋知，其實同一個樂譜係有幾個版本即係李斯特就最明顯嘅呢個傾向，李斯特就係咁改嘅。但係即使係肖邦呢，其實佢啲樂譜其實都有幾個唔同嘅版本嘅，即係有啲版本係寫大聲，有啲版本係寫細聲。因為點解呢？因為佢教唔同嘅學生呢，佢需要有唔同嘅 marking。咁後尾啲人咧揾翻出嚟呢，就發現有唔同嘅版本可能係有 contradiction。咁呢啲嘅 contradiction 有時會對一個鋼琴家彈會有影響，有時未必會有影響。咁所以我哋要小心地去 study 同埋去理解。但係我想講嗰樣嘢就係，其實音樂從來唔係得一個法則咯。音樂從來唔係得一個嘅方式去判斷咯，即係唔係特別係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呢啲人咧係好中意用錄音嚟到去做評判。咁我哋往往唔係講緊個音樂嘅。咁其實我呢個觀點咧，其實阿 Christian Zimmermann 佢係好感受好深嘅。即係每一次咧同人講嘅時候咧，就會同你講呢個錄音清唔清晰啊？呢個錄音嗰個錄音係清唔清晰啊？又或者嗰個版本係點樣啊？佢好早已經發現有啲人咧，其實係研究錄音而唔係研究個樂譜。其實你要研究音樂咧，你係真係要研究個樂譜。其實最直接第一手，你咁樣先至可以真真正正掌握得到裏邊嘅一啲嘅語法，又或者一啲嘅內容。但係你研究錄音其實就係二手㗎啦，已經係即係好似你唔去認識嗰個朋友，你走去問人哋呢個人佢嘅為人係點樣樣㗎？咁你其實咪就係繞過咗直接認識佢嘅渠道。其實今時今日啲人聽音樂其實都係一模一樣。
即係冇辦法直接進入個音樂本身，而係通過錄音啊好多嗰啲技術上嘅嘢嚟到去講一啲音響上嘅嘢嚇。咁所以後尾阿 Christian Zimmerman 咧，其實佢都發現到呢個問題。佢甚至乎即係聽自己嘅錄音喺7個唔同嘅音響系統聽過啲聲都完全唔同，跟住後尾佢都判斷唔到究竟邊個先至係最可信、最客觀。後尾佢直頭乾脆都唔錄音，係啊，佢乾脆停咗一段時間，好長有一段時間唔錄音。佢話其實佢直頭同人講話叫人唔好買嗰啲碟嘅，但係佢可能因為唔知係咪商業原因，佢一定要出碟咁樣咯。係啊，所以佢後尾咧，佢嗰啲錄音咧，其實我都冇乜特別去聽。我亦都發現咗，其實佢彈現場係好聽過佢啲錄音。係啊，咁所以佢最好嘅錄音就係佢1999年嗰個肖邦嘅 Piano Concerto。咁但係後尾嗰啲我都冇乜特別聽。係啊，咁所以我今日其實就想講翻就係話，其實我哋聽音樂咧，我哋真係聽音樂嚇。咁我哋所謂真係聽音樂嘅意思咧，就係其實音響係一個。當然係可以幫到我哋更好地進入嗰個音樂本身啦。但係如果你想有啲比較深入嘅音樂探討呢，其實你喺外面嗰個圈度轉呢，其實你係唔會進入到嗰個音樂嘅世界。因為點解我咁講呢？因為其實市面上而家呢，有好多Nasos 嗰邊呢係有好多30年代、20年代，甚至即係再早期啲嘅一啲炒豆嗰啲好勁嗰啲鋼琴嘅錄音，即係上一個世紀啊，講緊100年前嗰啲嘅錄音。譬如霍洛維茲好早期20年代、30年代嘅，咁嗰啲錄音好差喎，哩沙啦、哩沙啦喎。譬如 Rachmaninoff 啲錄音都哩沙啦，咁係咪冇值得研究或者唔值得買嘅地方咧？我覺得唔係咯。如果有嗰隻黑膠碟，我會買咯。即係如果 Rachmaninoff 嗰隻嘅黑膠碟，佢係有嗰個鋼琴協奏曲嗰個嘅嗰個錄音，就算炒晒豆。沙哩沙啦，我都會買，因為點解？嗰個係一個歷史嘅見證，嗰個亦都係一個好珍貴，話俾我哋聽上一個世紀浪漫時期嘅人係點樣彈琴。咁所以今日呢一段片其實我都係有感而發。其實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係點樣去聽呢啲嘅音樂。咁我喺未來呢，咁我希望可以喺呢一度呢，係同大家錄多啲片，係講下我係點樣去聆聽呢一啲嘅。即係古典鋼琴作品啊，古典音樂家嘅嚇。好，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到呢度啦，拜拜。